聽日拍 podcast， 揾下 Carl 傾下聽日。OK， 點解你喺度嘅？點解我唔喺度？唔係聽日先拍咩？機都 set 晒啦。機？嗱，仲有10秒啊！你唔信嘅話，我哋睇住。OK，機係喎。OK， 好。香港人都對夜晚又愛又恨，愛嗰種寧靜，恨嗰種孤獨。惺惺相逢，惺惺相惜，歡迎嚟到星逢播客。當你拉翻闊，所有嘢都有關聯。放開自己，其實你揾緊嘅答案一直喺面前。今日好開心可以邀請到 CY Leo 嚟同我傾偈，講真係有少少發夢嘅感覺啦。你好。Hello， 10幾歲嘅時候憑住口琴啦係稱霸世界，咁然後古典樂出身嘅佢咧進軍爵士樂，一樣可以踏上 Blue Notes Soul Jazz Festival New York。咁我就好好奇，究竟你有幾強大嘅信念，先至可以將呢啲不可能嘅聲音逐一擊破，將不可能化為可能呢？咁我就想你翻去細個嘅時候啦，諗翻，如果你同側邊嘅人講你想靠口琴去踏上世界舞台嘅話，你身邊會有啲乜嘢嘅聲音呢？其實我細個嘅環境係幾特別嘅。一出世嚟講咧，我覺得個世界係所有人都吹口琴。即係我 BB 嗰陣，因為好多 uncle 都吹口琴，跟住我阿爸當時佢嗰個五重奏咧就去咗世界賽。咁你可以幻想到我個世界觀就係，所有人都吹口琴㗎啦，好正常。即係我 pick up 個口琴係應該嘅，即係好似所有人都食飯，所有人都刷牙咁樣，咁我都應該要咁樣刷牙啦咁樣。但係去到我入咗小學之後咧，我就發現，嗰個人點解攞住嗰個小提琴拉緊我一啲平時用口琴聽開嘅嘢咧？原來真正個世界，口琴係 minority in Hong Kong， 小提琴啊、鋼琴啊、trumpet 啊，叫做傳統樂器咧，先係嗰個 mainstream 啊。再講多啲，你嗰個衝擊係覺得點咧？即係由一個你覺得嘅主流，突然間變咗好似小眾嘅感受。其實咧最 shocking 嗰下都係之後我一直去比賽，再發現原來比賽嘅終點咧，15歲嘅時候去咗啲世界賽，攞咗我第一個世界冠軍啦，叫做發現，口琴你行到去最終點咧，原來都唔會令到你可以用口琴嚟維生喎，唔會令到你會有好多演出機會，唔會令到你可以透過口琴去生活。反而你對比其他任何世界上嘅其他樂器，例如鋼琴，啱啱 Aristo 贏咗 Kelburn，直接個獎金已經係非常之豐富啦，係差唔多100萬港紙啦，跟住亦可以有好多嘅演出機會。喺嗰個位我就發現，哇！我原來一直追緊嗰座山咧，唔係咁高啫喎，即係喺呢個真正全世界上面只係飛鵝山，但係原來仲有個喜馬拉山嘅咯。OK， 如果你細個已經有呢個諗法嘅話，即係話你好細個已經想做一個全職嘅音樂家，係咪心底入邊有呢個渴望呢？我第一次諗起呢樣嘢咧，應該係15歲左右啦。第一次喺世界賽嗰度贏，我已經 feel 到當時嘅熱血㗎啦。我係好中意練琴啦，當時而家都好中意。但由細吹呢件樂器咧，所以我同佢嗰個關係好近。我喺呢件樂器上面可以表達嘅嘢，好快就做到出嚟，或者我要學嘅一啲技術都好快做到出嚟。當時已經覺得maybe this is my destiny。呢件樂器可能就係我應該做嘅嘢，咁但係唔係我想象中咁簡單喎，唔係話贏完啲嘢我就可以咁樣做，我仲要做好多樣嘢先可以靠吹口琴去生活噶嘛。即係其實我細個都玩好多樣嘢啦，我玩運動又好，或者我有時候中意睇書，總之有好多唔同涉獵嘅範疇。咁我其實去到有啲位咧，我係掙扎緊，究竟我應該將我嘅時間擺喺邊度咧？點樣先係活得最好嘅人生咧？即係對我嚟講，去到嗰一刻我就要揀一樣嘢，我
投放自己嘅 talent 喺邊度，揀喺邊度啦。咁然之後嗰個時候咧，我就發現真係 so far 咁多種我中意嘅嘢咧，俾到我最有 impact 嘅經驗咧，都係口琴 experience。發現冇啦，我走唔甩啦，即係呢件樂器就係 this is what I should do。你會點樣形容嗰個細個嘅時候嗰個口琴咧？細個嘅時候係玩具咯。我 BB 嗰陣，我爸就塞個琴喺我個口嗰度。咁但係去到而家就當然係 part of my voice。香港人其實都有好多係學樂器噶嘛，但係可能喺佢哋眼中，佢哋嘅樂器唔係一個玩具，係一個功課。你有冇留意到有呢個情況？都係嘅，即係香港好多人學古典音樂，大個咗就唔中意件樂器啦。咁呢個係香港好 common 學音樂嗰個 mentality， 學生有8級鋼琴咁就可以入到呢間名校啊等等。你細個去學口琴咧，以為學口琴係玩嘅，因為你嘅老師係喺個口琴嘅 lesson 嗰度係俾唔同嘢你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即係嗰個情景係點？因為我個老師咧係一個住喺加拿大嘅人，當時搬翻咗香港，所以其實佢諗法同埋生活節奏上咧都係幾鬼佬式。佢教我嘅 process 咧就有少少唔同，佢就唔係今日要練呢個 scale， 聽日要搞掂呢首歌。佢一本咁樣嘅書，跟住咧就俾你，咁你就隨便玩啦，中意玩咩咁求其打開一頁。其實呢啲書咧，佢係經過精心設計，佢係諗過邊個難啲，邊個練到咩，但係咧佢係俾我揀。就唔係佢揀，咁我揀完之後打開，跟住覺得哇呢段幾過癮喎！我哋上堂成日喺度畫畫嘅，我哋將成份譜畫晒啲畫，所以成個過程咧係玩多過挑戰每一首歌。你嗰陣係已經 feel 到嗰啲音樂，佢會點樣 guide住你咧？佢中意用故事咯，譬如呢首歌係講打進唔知邊個城咁樣，跟住之後就會畫啲畫喺附近，之後我就會喺間屋嗰度周圍跑嚟跑去、跳嚟跳去咁樣，跟住就一堂噶啦。可能吹10分鐘都唔夠，但係我翻到去就繼續好中意件樂器，跟住就當玩具繼續玩咯。Basically，我諗我15歲之前全部學口琴嘅經驗都係玩。其實音樂唔係嗰種好刻板嘅要吹到完美，其實音樂係一個表達方式咯。呢個想法應該係無意中好細個已經深入你心咯。跟咗喺度，係啦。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會係咁，就係我有個初心，我終於揾到一樣我好中意做嘅嘢。我亦都可能鑽研咗一段時間，但係暫時未做出成績。你有冇呢啲 moments 咧？其實15歲都未係最 peak 嗰一下。我第2次再去4年1度嘅世界口琴賽咧，咁我嗰次就挑戰指定曲目嘅獨奏比賽啦 ，which is 全世界最難嘅口琴比賽嚟嘅。咁當時我贏咗，但係我記得我上咗台咧，同15歲嘅時候，15歲嘅時候我係上到台喺度耶晒咁樣嘅。19歲嘅時候完咗咧，我係反而有少少 lost 嘅嗰下。原來口琴嘅世界原來行到最頂點都唔代表你可以繼續玩音樂添 ，even 你可能要做其他嘢，你先可以生存到咁樣。咁所以當時咧，我就喺街頭表演 ，which is 一個好大嘅 contrast 嚟嘅。有時去呢啲咁嘅比賽 concert hall 啊、音樂廳啊，或者翻嚟香港做好多音樂廳嘅表演啊。尤其是我而家諗翻轉頭咧，我覺得哇！好彩我當時咁勇敢，因為我而家呢個歲數咧，我再做街頭表演，我成日都會好似好多牽掛，我唔敢落街吹嘅。講真，我而家真係係啊，但係我當時就係我16歲中學就開始出嚟 busking。咁我以前就喺蘭桂坊、喺 Times Square、大埔站、大圍站、沙田站，全香港好多地方都試過晒。咁呢個 busking 嘅 experience 咧，首先一嚟就令我咧慢慢鋪咗條路，真係入咗行喎。有次好得意嘅就係喺香港，當時我啱啱開始自學 jazz 啊，去完世界賽之後，我發現吹古典口琴好似唔夠喎，我要學多啲嘢，咁我就開始學 jazz。咁我就喺條街度練咯。Basically，我嘅諗法就係I don't care if I earn anything， 橫掂都練琴咯，點解唔喺條街度練咧？咁樣 OK，咁我就真係喺條街度練 Fly Me to the Moon 啊、Autumn Leaves 就係一啲好 typical 嘅 Moon River 啊，每日喺條街度吹3個鐘左右啦。有一次咧，我吹到好入神啦，打開隻眼，對面有個人望住我，攞住我隻碟，望住我，我話你係咪 Angelita Lee？ 你係咪 Scott Dorr？ 呢兩個人咧就係當時香港爵士音樂界最頂尖嘅兩個人。原來佢1個鐘前行過，擺低咗錢買咗隻碟，然之後1個鐘前翻嚟望住我，佢話 damn， 跟住我當時係 starstruck 咁，因為我中意 jazz 係因為佢哋兩個，仲有 Ted。跟住阿 Scott 就問我 ，Hey yeah，sounds great man，do you wanna come jam tonight？ 咁我話梗係好啦。跟住當時我就去咗 Peel Festival 同佢哋 jam。咁嗰晚有 Ted Lo、
有 Eugene Pao、Nate Wong 啦，好似嗰陣 Witches 就係 basically 一晚見晒最大佬之中嘅大佬啦，全香港嘅一個，我覺得算係我 jazz 入邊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轉捩點，亦都係我由一個口琴人嘅身份真係踩咗入去音樂界嗰度咯。過咗唔知2個禮拜後，Eugene打俾我，有冇興趣錄林憶蓮嘅碟？第一次投身咗喺廣東歌嘅 business 入邊。聽到一個好 magical 嘅 story 啦。其實你係隔咗幾耐先至遇到呢個機會嘅咧？嗰陣應該係大概4年嘅 busking 嘅經驗左右啦。對於你嚟講係咪好長？係㗎，即係好得意嘅，人嘅生命就係越細個嘅時候啲時間就越長，越深刻。係啊，小學或者中學嗰啲階段，哇，每一年都記得。而家可能我而家啱啱30呢啲年份就開始冇咁記得啦。Early 20s 咧，每一年每一個月都好重要嘅，其實。仲有一單街頭音樂而發生嘅一個奇蹟嘅。點咧？嗰陣啱入大學嗰陣讀 Poly Summer 咧，我就好中意揀啲地方去旅行。當時你諗到我係一個街頭音樂人，我就梗係想去一個地方做街頭表演，喺度流浪咁啦。咁我當時係揀咗波蘭，就留咗40日左右啦。我嘅目標咧就係我嗰日街頭表演揾幾多就食幾多。OK。咁然之後我飛過啲機票同埋個 Airbnb 咧，都係喺香港嘅街頭表演儲翻嚟嘅錢啦。成件事就係一個，你會唔會係潛意識有少少想 prove 我係可以用呢個音樂去維持自己自給自足？哦，係啊，完全係啊，完全係。其實我當時我就發現，原來我街頭表演，我如果認真吹，我每日賺到1500蚊喺香港，1500蚊一個月都唔錯㗎。其實，所以我大學係冇用屋企人錢嘅，全部用街頭音樂嘅錢嘅。學費嗰啲都係？學費就唔係啦。其他都係自己啦。係啦，咁嗰次咧好得意嘅，我去咗波蘭，一去到嘅時候就已經見到有一個 poster 好吸引，就有一個 Tango Fusion Band。咁我當時咧世界賽咧，我吹嗰首歌咧，其實就係 Buenos Aires 叫 Astor Piazzolla。咁我自己改編嘅，咁我就用嗰首歌去贏嘅。之後我就嚟咗呢個我自己俾自己 tour，busking tour。OK。跟住咧有一日，我本身諗住落去繼續 busking 啦，突然之間落雨，咁我翻去我 Airbnb 出邊，突然之間有幾個人聲，就正係呢一隊 Tango Fusion Band 啦。佢哋原來識我嗰個屋企個 host，佢哋有過嚟避雨喎。跟住係癲到一個極限啦。OK。咁我就見到佢哋。好似認得你喎，from the poster 咁樣，我就話我都玩音樂㗎，當時好後生，所以好啊，好bold，係啦，係咁 sell 自己咁樣。Okay. 我都玩音樂㗎喎，我啱啱先吹完啲 Tango 嘢啫喎，你想唔想聽下咁樣？咁佢哋就聽咗，跟住就好過癮喎你。第二日我收到 message，佢話 Hey Leo，do you want to come tour with us？ 跟住佢哋 tour 咗13站喺波蘭。呢個同你喺香港街頭表演，然後同 Tatlow 佢哋表演係隔咗幾耐咧？邊個先邊個後？哇！呢個係差唔多同期㗎。你覺得自己係咪 ready 嘅？喺 jazz 方面可以俾更多人聽到啦？我而家睇翻咧，我係聽到尷尬添嘅，即係我覺得哇，出得咁難聽，你唔會 sell 自己啦，大佬。但係我當時嗰種年青嘅心咧係非常之好嘅，我而家諗翻又係即係兩睇啦。你如果唔係咁樣做，你冇可能有呢個 experience。但係我而家會覺得吹得好差咯。咁你升咗好多咧，你睇翻轉頭，你梗係覺得靚仔咁樣。靚仔學多啲嘢先出嚟啦，係咪？笑咗。但係當時嗰4年 busking 嘅時間，係咪個 mood 就係揾緊下一條路係點樣行 ？busking 呢樣嘢咧係基於其中一個信念嘅，我就覺得機會可以自己創造出嚟嘅。我 even 到今時今日我都係有呢個信念 ，which 有啲音樂人係缺少咗呢樣嘢嘅，好多音樂人係等機會嚟，咁但係我係呢種人咯，即係我覺得自己可以行一條路出嚟嗰種人嚟。我覺得 busking 就係其中一個 action to present 呢樣 idea， 有個空間，有觀眾，我擺低支咪，我就創造咗個舞台出嚟啦。咁呢個舞台佢可以幫我3個鐘揾到1500蚊，我1500蚊可以過一個禮拜。基於呢樣嘢開始咗 busking， 亦都因為 busking 佢本身個 quality 佢係會吸引住一啲喜愛音樂嘅人啦，可能係行家啦，可能係你未來嘅 fans 啦，可能去買啲支持你嘅人啦，你創造出嚟個機會就慢慢延伸去更大嘅地方。例如我之後去咗做林憶蓮嘅錄音 ，and then 我就開始做啲紅館嘅嘉賓，做多咗自己 production， 自己可以出碟。
嗰啲平時喺街睇我嘅觀眾，慢慢入咗 concert hall 睇啦，或者睇緊我其他唔同嘅演出啦咁樣咯。如果放翻去一個科技嘅時代，就 relate 到其實 busking 咪好似你喺 social media post 啲嘢咁咯，即係你會接觸到嘅 audience 其實係咩人都會有人 recognize 真係站上一個口琴之外嘅舞台，嗰個感受係有咩分別呢？講緊咩為之口琴圈、音樂圈咧？口琴圈咧，佢係自成一格，即係大家知道啊邊個勁，邊個唔勁，邊個練得好。咁去到有時有啲位咧都幾 technical，即係去到話啊呢個人吹到呢個，所以佢勁啲；呢個人吹唔到呢個，佢冇咁勁。即係曲目上係啦，有時曲目上或者有時係純粹某啲技術上。其實唔止口琴，係所有譬如你吉他圈又好、saxophone圈、鋼琴圈 ，even 拍攝嘅圈子、hosting 圈子，所有 category 咧。你一去到咁專咧，就好容易封咗喺入邊。口琴圈入邊有好多，其實口琴係佢哋嘅愛好。佢哋其實好開心啊！即係做完嘢，放低件醫生袍，放低個行政總裁袍啊！我哋 just be in the zone 吹口琴，哇幾開心！但係我有少少唔同啊！我想試下喺音樂嘅世界嗰度做多啲嘢咁樣，咁我就要去跳去其他音樂領域以外嘅地方。所以咧，我去到音樂嘅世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覺得，哇！我以前練開嗰啲嘢，好似冇乜用喎，即係平時喺口琴圈，我吹完之後，哇！啲人係已經係 O 晒嘴，哇！點解咁多吹到嘅？咁我可能去到音樂圈，啊，好難嘅咩呢個？好難㗎，我練咗好耐㗎。咁另外當然有好多好正嘅位，就係口琴人諗音樂係會受口琴呢件樂器限制，但係鋼琴人諗音樂 cello 人諗音樂 singer 諗音樂，每一種樂器嘅人咧對音樂都有一個 perspective 嘅。吉他對佢嚟講係有一個 plucking 嘅聲音，同埋永遠都即係有少少 ring 啊。咁但係鋼琴咧，你一嘟嘟嘟 cello 有得震音。咁你每件樂器咧，佢會 contribute to 成個 musical world as a whole。咁所以我進入咗之後，就會覺得哇，好多嘢學，好新鮮。喺同一個圈子入邊，大家會鬥個技術上點樣去提升，因為大家都好知道呢個樂器有啲咩嘅長處，有啲咩缺點啦。但係可能某一啲音色係正常玩口琴嘅人嘅耳中係想像唔到有呢個聲音，係咪咁樣嘅意思？冇錯。我一直練開呢個聲係唔啱呢首歌嘅喎，有冇呢啲感受咧？有，因為咧，尤其是香港咧係專係古典口琴度，古典口琴咧啲聲咧好有特色嘅，即係你一定要加震音啊！其實我即刻 picture，我覺得有少少似張敬軒唱歌嗰種感覺。講得幾得意喎，係呢個幾得意。咁我當時咧，我啱啱開始吹 jazz 嘅時候，我就成日 apply 咗啲 classical tone 落去。咁就粒粒好清啊！會唔會係一種好字正腔圓嘅感覺咧？冇錯就係咁啦。咁譬如我頭先嗰首歌，如果我吹得 jazz 啲，咁我去到後期我發現。原來可以用另一個通吹呢個，但係我以前係真係成世都覺得呢首歌只可以咁樣吹。點樣突破？覺得啊，我要試下第二種音色咧？因為你會唔會覺得我唔識喎？即係呢個唔係我嚟嘅？有冇過呢種感覺咧？有冇曾經覺得 jazz 唔係你嘅音樂咁樣嘅？我覺得我係用咗好長時間去決定自己係咩人。最有用嘅一個心態咧，就係我攞完啲獎之後。我決定我砍掉重練，我決定我當自己係廢柴，白紙一張，見到邊個就問，見到咩書就睇，嗰個心態咧真係令到我進步得最快嘅一個原因。如果你話初心重要，呢個心都係一個一定要長期保存住嘅一種心態咯。你被邀請成為人哋一齊 jam 嘅對象，去到你自己真係可以成為中間嘅呢個 period， 中間你經歷咗啲咩咧？純音樂可能大家聽就覺得唔似一個 singer， 即係可以企喺中間就係 spotlight。首先我喺 New York 讀咗個 jazz 啦，咁但係其實都唔係最重要讀書嗰 part， 最重要反而係我識咗啲咩人，同埋我個眼界好開咗。即係例如我老師 Manuel，he's one of the genius of genius。咁聽到佢彈已經係覺得哇呢個世界太勁啦，啲人太變態。點樣變態法咧？唔係，即係佢嘅變態嘅位就係，因為我哋 jazz 咧，其實好講即興嘛，即興就係當刻嘅創作。咁你會發現
有啲人個腦係真係特別轉得快啲，唔理解咁快。Are you a computer？ 但係又唔係喎，但係又咁好聽嘅，即係 computer cannot make sound like that。俾啲咩材料佢即刻炒到一碟靚菜，好食嘅菜俾佢。係啦，廚神啦，如果佢係廚師嚟講，我去咗 New York，首先眼界開咗，亦都 make 咗好多 friends with 呢類型嘅天才，一齊去做咗好多音樂出嚟。然之後我再喺香港咧，慢慢做咗好多大大細細嘅場啦，我自己又有自己嘅專場啦，自己寫嘅作品啦 ，keep 住喺一啲細嘅 bar 度做。咁慢慢國際舞台見到哇呢個人啲 work 唔錯喎，咁咪會開始考慮咯。咁另外爵士音樂教到我嘅嘢就係，你如果用一個 CEO 嘅層面去諗咧。一個 CEO 佢係唔會識晒點樣做 coding、點樣做 marketing、點樣做 accounting， 但係佢識揾啱嘅人。咁爵士音樂咧就係一個類似嘅事情啦。Especially as a band leader， 你首先你有個 vision，OK，I want to make music like this。咁然之後你要揾呢隻腳加呢隻腳加呢隻腳係夾到一齊嘅。呢隻腳勁喺呢方面，呢隻腳勁喺呢方面，呢隻腳勁喺呢方面，加埋一齊就可以做到你最後想做嗰個聲音。The concept behind。個 vision 一致重要啲啊，定係個技巧一致重要啲咧？咁當然係 vision 嘅，大家夾埋一齊要好快、好開心係。你啲靈感或者你個 vision 係點樣嚟嘅咧？音樂上嘅 vision 咧，通常都係嚟自我諗到嘅一啲哲學嘅問題啦。我就覺得maybe we can play with time and dimension。其實第二個就係 three dimension。所以其實 dimension 呢啲嘢咧，我都係成日好中意，亦都係inspired by Interstellar 呢啲咁嘅戲。咁 Lost in Time 個 concept 就係用緊唔同嘅年代喺度對調。Uptown Funk 係嚟自 20th century 嘅。OK，we want to rearrange it into the 80s vibe。首先係 prove 一啲歌佢本身係 timeless 先啦，咁亦都係 prove 到一啲 arrangement 嘅能力啦。咁 which is 當時嘅 Joyce 同 Ricky 做。咁我有時會個腦入邊會諗好多呢啲少少 creative idea， 有時係 inspired by philosophy， 有時係 inspired by just logic and maths or whatever。譬如我嚟緊有個 concept 叫做 two worlds in one。two world 就係講緊純音樂同埋人聲嘅世界。我可唔可以將兩樣嘢溝埋一齊？可唔可以將兩種 artistic sense 擺埋一齊？咁但係其實引申出去 two worlds means any opposing two things， 陰同陽。跟住我就發現我做緊嘅嘢其實不斷就係將唔應該擺埋一齊嘅嘢溝埋一齊。去到而家呢一刻，我嘅音樂溝埋嘅嘢可能已經超過10樣，超過20樣，但係 natural 嘅。個 output 係 unnatural 嘅，咁 so two worlds in one is all about that. It's all about how to create a harmonious output out of something that is completely on the two side, on the two pole. 我覺得一個人揾到初心，可能就好似一個人喺一個夜空入邊見到個北斗七星咁樣咯，然後佢就可以跟住個北斗七星，即係自己嘅初心喺黑暗入邊行咯。咁但係有時你行下會有暈㗎嘛，即係你會唔知自己行到去邊，即係好似 lost 咗咁樣。可能有啲人會選擇等。有啲人會選擇去試下行，我覺得無論等定係行都好，你慢慢行落去嘅時候，你會發現你唔再需要嗰粒星咯，因為你已經喺嗰啲黑暗入邊混得夠耐啦，你已經知道自己要點樣行，就算真係跌都唔驚，你知道點樣企翻起身，慢慢其實你就變咗嗰粒星咯，成為人哋嘅指路燈都未定。係，咁我哋一陣再繼續講。